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每日咧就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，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就會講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。有咩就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道指嘅分析啦。首先啦，review 翻尋日道指分析先，咁咧都喺度講一講啦。咁啊，Garden 嘅 YouTube 會員咧就正式推出啦。咁大家如果想每日都收到最新同埋最 update 同埋最準確嘅每日分析黃金啊同埋美股三大指數嘅影片咧，咁啊記得可以 join 呢個 Garden 嘅 YouTube 會員啦。好，咁啊，講一講先。嗱，今日咧就係呢個11月25號啊，星期二嚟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個道指啦。咁啊，今個禮拜啦，咁家人都同大家 update 咗啦。我哋道指嚟講咧，咁啊12月分析就出咗嘅啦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先 review 一下12月份我哋點睇先。嗱，12月份咁啊，家人咧道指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嘅。咁上邊咧就係呢個位置46850啊，下邊咧就係呢個位置啦45720，係啦。咁啊都係一樣啦。如果12月份道指能夠企到上去重要位置樓上嘅，咁我哋12月份呢個方向呢仍然都繼續向上睇嘅。咁當佢跌翻落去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有條件呢睇一睇道指有冇機會可以再進一步推落少少，係啦。咁啊下邊就先暫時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啦，因為再落嘅話呢就有機會就可能會引發到深少少嘅回調嘅。因為點解呢？因為之前都解釋過啦，道指嚟講咁啊一直呢喺自從關稅戰打後啦，我哋5月份啊、6月、7月、8月、9月、10月、11月都係仍然都係冇跌過落我哋嘅當月裏邊嘅重要位置樓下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某程度上呢嗰個月份跌咗落嗰個月嘅重要位置樓下嘅話呢，咁有機會咧就可能會引發到向下回深少少嘅睇法噶啦。咁所以暫時而家未住，咁啊但係大家要 alert，咁啊所以就預先去計好數啦，部署好啦，咁係啦。咁啊呢兩個位置比較上重要嘅喺12月份。咁至於尋日嚟講啦，咁啊道指就啱啱出咗個新嘅分析啦，咁就未有特別嘅變動住，係啦，仍然都喺中間度。咁所以尋日咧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嘅，因為中間我哋有中途站啦，咁係啦。咁啊上邊就係465啦，咁下邊咧就係呢個位置啦，46461呢個位置啦，咁係啦。咁啊最好啦，尋日咧等佢企到上樓上咧，咁我哋就延續向上邊睇，係啦。咁啊當佢跌翻落我哋461樓下咧，先至喺下邊揾啲高出上落咧，先至向翻下睇，係啦。咁啊最後啦，咁啊道指咧就 exactly 就喺呢兩個重要位置中間啊，完全冇走出去，係啦。咁啊喺呢個位置中間。咁啊美國市咧就曾經跌一跌落去樓下嘅，係啦。咁啊俾個1小時圖大家望一望啦，係啦。美國市曾經跌一跌落去樓下 exactly 咧就中461，跟住之後咧彈翻上邊，咁但係上面咧就未企到上465樓上，係啦。咁啊維持住喺呢一格嗰度做啦，咁所以尋日嚟講道指就冇乜特別好嘅，即係同我哋嘅睇法一樣，即係冇我哋嘅計劃就唔係咁吻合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就睇一睇納指同 S&P 一陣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道指暫時嚟講就係咁樣咯，就企咗喺呢一格嘅中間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嚟緊我哋道指點樣睇呢？咁啊，講之前啦，希望大家記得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 CLSS。好，咁啊，今日星期二啦，咁啊，尋日都提過大家啦，今個禮拜咧會唔會有啲重要數據開始出翻台呢？咁我哋要留意一下。嗱，睇翻個 schedule 啦，咁今晚嚟講啦，星期二香港時間9點半，咁啊美國會公布呢個 Core PPI 嘅，咁啊同埋呢個 Retail Sales 係啦，咁啊呢兩個數據啦，咁啊喺9點半，咁所以我哋要留意住個時間上邊啦，9點半係啦，咁啊因為之前都提過啦，美國政府重開咧就未必有所有數據又會喺個 schedule 裏邊 update 大家嘅，咁所以大家要睇翻9點半呢一刻個市場上會唔會比較上波動少少，係啦，即係因應翻我哋之前一直有數據嘅做法去咁樣做啦，係啦，好，咁啊同埋今日啦，即係星期二，咁今個禮拜咧就感恩節啦，星期四啊，咁所以今晚我相信都可能會有少少波幅嘅，係啦，咁但係可能聽日就未必啦，因為始終假期前啊，咁啊美國同埋西方社會就非常之重視感恩節嘅，係啦，咁大家就留意一下啦。好，咁啊至於道指嚟講，嗱價格走勢都係一樣啦，咁啊12月份都係睇住兩個位置，咁暫時嚟講咧就未出到我哋重要位置出邊啦，咁始終咧暫時而家都係開始上翻樓梯級。係啦，咁所以我美股咧又唔會睇得太淡住嘅，係啦，咁啊所以今日嚟講啦，同尋日一樣啦，沿用尋日我哋嘅睇法，因為個價格走勢冇特別變動，所以今日都係一樣。如果企到上去465樓上嘅話咧，咁我都係 look for 一啲買入機會啦，向翻上邊呢個重要位置睇啦，46850。
當佢萬一跌翻落去樓下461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先至揾一啲沽出信號呢，就睇一睇有冇機會去翻45720啦。係啦，咁暫時嚟講都比較上中性少少啦，因為同始終11月份咁啊回咗落嚟深少少嘅地方啦，咁係啦，咁仍然都見到佢某啲重要位置 hold 住咗嘅，咁所以我就唔會特別睇得太淡住啦，因為個位置上邊啊，即係之前都成日都同一啲同學仔講，成日都話我哋要知道身處喺市場邊一度。即係 Where are you in the market？ 即係你俗稱喺市場嘅偏高嘅位置啊，定係偏低嘅位置呢？咁係啦，因為之前呢講緊 Garden 認為美股需要回調呢，咁嗰陣時嘅美股嘅價位呢，就喺啲偏高嘅位置，咁所以我哋做回調落去呢，就有啲水位做，咁但係而家就相對比較上偏低嘅位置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唔會特別咁進取去做淡住噶啦，除非佢跌翻落我哋位置樓下即係個形勢轉變咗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重新攞翻我哋嘅即係睇法，再睇翻深少少，咁樣去做呢會比較上好啲嘅，即係代表確定轉方向啦。咁但係而家未轉方向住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暫時都即係睇住某啲重要位置啦，就唔會太進取去做啦。咁係啦，咁啊好快嚟睇呢個納指先。咁啊納指呢都係一樣啦，先講翻我哋嘅12月份分析先。咁啊Garden都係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啦。納指咁啊，上邊我哋就會睇住25200嘅，咁下邊咧就會睇住23980嘅，咁啊都一樣啦。樓上嘅方向繼續向上12月份，樓下嘅咁我哋12月份咧方向先至有條件向翻下睇啦。咁啊，尋日嚟講啦，納指都係喺中間啦，因為啱啱出12月份嘅分析，咁啊納指就未出到我哋重要位置出邊。係啦，咁所以尋日嚟講啦，咁啊我哋都係借助某幾個重要位置啦，上面就係25245呢個位置啦，24560啦，企到上樓上嘅，咁我哋咧就會向上邊睇，咁上面當然第一個位置就係24750啦，咁啊再上就係呢個24870啦，係啦，咁啊跌翻落去我哋嘅24380樓下嘅話咧，先至揾啲沽出信號再向翻下邊做啦。咁啊尋日納指咧，咁啊喺亞洲市啦、歐洲市啦就唔係話特別喐嘅，咁就 hold 住咗喺24830呢個位置。咁美國市咧就直接就爬咗上去24560樓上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直接做到咗我哋嘅目標啦，非常之準確啦。咁啊，衝埋上我哋嘅第一個位置啦，24750啦，咁就 exactly 去到我哋第二個位置24870呢個位置就停咗喺度啦。咁啊，應該收市咧 exactly 都係收喺呢個位嘅，係啦，日線圖 exactly 收喺呢個位嘅。咁所以我哋咧嘅分析啦、方向啦、位置啦，都係繼續非常之準確啦。好，咁啊，所以嚟緊今日納指點樣睇呢？咁嗱，暫時嚟講啦，咁啊，我都唔會特別睇得太淡住嘅。咁啊，頭先道指解釋咗啦，我哋而家身處喺市場邊一度呢？咁我哋就喺啲即係唔係話特別偏高嘅位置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唔會特別去咁進出去做淡住，係啦。甚至乎而家係上緊樓梯級嘅，即係呢一格上咗上面，甚至乎而家上咗上面，係啦。咁所以今日嚟講啦，咁啊，我就會等翻一啲比較上低少少嘅位置再部署向上走啦。係啦，咁啊一係佢就回翻落去呢個位置啦，24750呢個位置啦。如果做到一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咧，我就會延續向上邊睇，係啦，或者佢跌翻落再深少少，就係呢個位置24560呢個位置，係啦。咁啊睇住呢兩個位置啦。咁如果今日咧佢唔繼續回啦，就係繼續向上邊走嘅話咧，咁如果喺24870樓上做到一啲買入信號嘅話咧，咁我有機會咧就可能會繼續延續睇一睇有冇機會向翻252呢個位置進發。係啦，咁啊當然中間咧有個 minor 少少嘅位置就25000啦，咁呢個位置就係我哋11月份嘅重要位置嚟嘅，係啦，咁但係呢個位置就純粹而家就變成一個可能阻力啦、支持阻力咁啦，就未必係我哋12月份睇重嘅位置啦，咁係啦，咁所以暫時嚟講就係咁樣啦，咁啊但係要留意一下先，如果佢跌即係升到上24870樓上嘅話咧，咁我即係做買嘅話咧就唔會咁進取去做住啦，因為始終喺都比較上偏高嘅位置，即係講緊純粹今個禮拜嚟講啦，因為今個禮拜開始就大概24400左右開始啦，上嚟呢啲位置係啦。咁但係如果有買信號嘅話咧，我會延續呢個上樓梯嘅方向繼續向上嘅。咁但係始終去到252呢個位置點都要壓力㗎，因為始終暫時而家咧都未正式走出我哋重要位置出邊嘅，係啦。咁大家清楚知道啦，個方向未咁快清晰住，同埋都。大家知道啦，就咁啊，假期就係呢個禮拜4啦，咁會唔會要下個禮拜先至會開始行得順啲咧？定係其實唔係啦，已經開始放假噶啦，係啦，因為尋日都提過大家，感恩節之後就聖誕假，呢個就係大假期嘅 period 嚟嘅，咁啊要睇一睇今年個市場應該會點樣行啦。好，咁啊好快睇呢個 S&P 標普先。嗱 S&P 標普咧，咁啊先講翻我哋嘅10
月份分析啦。咁啊，Garden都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嘅12月份。咁啊，上邊咧我哋就睇住呢個6765啦，咁下邊咧就會睇住呢個位置6530啦。樓上嘅我哋12月份方向繼續向上 S&P， 樓下嘅咁啊先至有條件再向下做啦。咁啊，尋日嚟講啦，見到 S&P 咧就開始上翻樓梯級嘅。係啦，咁雖然佢仲喺我哋12月份重要位置中間啦，未出到去啦，咁所以都係嗰句啦。暫時嚟講未有咁明確嘅方向住，即係比較上中性少少咯，即係中性少少去嘅睇法咯。之前都一直都咁樣同大家講噶啦，即係喺我哋重要位置中間嘅話，係啦。咁但係某程度上嚟講咧，咁啊上緊樓梯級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尋日嚟講啦，咁啊都係同大家講 S&P， 如果佢爬到上去6658樓上嘅，咁我就會喺樓上睇到上邊6700，係啦。咁啊尋日嚟講見到個價非常之準確啦，咁啊一上到上面美國市之後就直接去到6700附近停咗喺度啦，咁啊收市都係 exactly 收喺大概6700邊上邊少少啦，咁係啦，咁而家就停咗喺度啦，亞洲市係啦，咁所以今日嚟講啦，咁啊都係一樣啦，咁我就暫時嚟講上緊樓梯級，我就唔會特別去做沽住，係啦，咁啊做淡嘅話咧都唔會咁進取做，咁啊睇一睇啦，今日有冇機會挨近翻低少少啦，即係例如6658啲位置啊，做到 support 買入信號咧就向翻上睇，或者佢企到上樓上啦，喺樓上有啲買入信號做到嘅話咧，就延續向上邊位置啦，6765係啦，咁啊都係一樣啦，咁啊10月份有個重要位置啦，就係6725啦，咁暫時呢個位置就變成一個普通支持阻力啦，咁係啦，因為12月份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唔會特別睇重呢個位嘅，純粹一個即係一個位咯，好似呢啲咁樣咯，即係6700啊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去到呢個位置嘅，咁啊可能壓略少少啦，即係借助佢睇一睇有冇機會可能再上到上面嘅，咁啊延續向上面嘅位置再進發咯，咁係啦，咁都係嗰句啦，咁啊如果佢喺樓上做到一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嘅話咧，咁都唔會特別太進取做住啦，因為頭先納指個 case 相同啊，係啊，咁但係我會延續佢上樓梯級嘅動作啦。好，咁啊暫時嚟講，美股三大指數分析就係咁啦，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啦，同埋希望大家記得睇影片之餘咧，記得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 CLSS。今日係咁多，之後再見。